今日咧我就拍一個短片，就係咧講翻我上嗰2個禮拜所教嘅一啲少少簡單嘅動作，咁等大家咧一來咧就理解深少少啦，二來希望大家可以喺屋企咧練習一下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摁腳最容易嘅，阿張 Sir 成日都講㗎啦，人搖福到呢個。咁咧你就喺屋企咧就揾一張食飯嘅凳。咁但係梳化都得嘅，只要你摁熟咗咧，你就明白㗎啦。咁但係張凳嘅好處咧，就係首先俾你了解下先嘅，就唔好電腦嗰啲凳有碌。我哋咧揾張食飯凳，再穩陣啲嘅最好挨埋牆，嗰張凳拍咗牆。然之後咧，你將個凳移過少少一個角，一個角。我哋咧就坐喺角嘅中間，坐少少半張凳到嘅得㗎啦。盡量咧唔好坐得咁入。因為咧唔想嗰個凳咧揞住個大髀，你做得冇咁好嘅。然之後我哋挺起胸膛，收緊你嘅腹部。然之後咧隻腳打開喎，打開到點樣咧？唔好咁樣 omega， 隻腳踭喺入邊，個膝頭喺出邊。我哋要膝頭同腳踭成一個直線，咁樣直落嘅直線嚇，咁樣直落嘅直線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高踭鞋咁樣，高踭鞋啦。男士可能唔係好了解高踭鞋啦嚇，咁儘量即係腳踭趌起啦。然之後你隻手可以輕鬆咁樣擺喺大髀。然之後就開始進行你嘅摁腳，你可以摁多啲，即係好似咧好震好震好震。咁你個腳咧係摁得好自然喎，唔係你專登咁樣喐嘅，而係咧當你一趌高腳，你個大髀就會震，你個身都會震，你隻手擺落去咧，你個手都會有震動嘅狀態，咁你就成個人都喐嘅。咁呢個一路做咧，你可以睇電視做啦。咁你個腳手覺得舒服嘅，你可以擺埋啲，擺出啲，隨得你。你梗係舒服喺度摁，但係咧個身唔可以咁樣彎住嚟摁，要挺起胸膛，收實個肚腩嘅位置，然之後咁樣去摁佢啦。咁你會摁落去啦，你會都辛苦嘅喎。初你由3分鐘開始啦，或者你即係摁到攰，你就唞一唞，唞完你就再摁啦。咁好似令到你個習慣性先，然之後先慢慢加上去。咁你加多咗咧，你差唔多半個鐘都得㗎。你即係好似睇一出電視劇，咁你咪摁住嚟睇咯，都可以嘅。咁呢個咧都係可以咧令到即係成個人個感覺咧，你會覺得好似咧做咗一啲運動咁樣。咁好啦，摁完腳之後，你就俾自己咧鬆一鬆，拍下佢，捏下佢，捽下佢啦。即係話俾你個肌肉聽咧，你係喐緊啦咁樣。咁跟住咧，你就企起身，鬆下啲腳，喐下啲腳趾。我咪講咧，趌高腳嘅，趌高腳趾腳踭咁樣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咁樣你好平衡唔到，你就用張凳扶住個耳 pan， 扶住個耳 pan， 將個身體唔好貼到咁埋，離開少少一步咁啦，眼望前邊，兩隻手扶住個凳腳，趌高腳，放翻隻腳踭落嚟，腳趾翹起，放翻腳趾落嚟，腳踭翹起，即係咁樣來回。來回嗱，留意唔好將個 pat 趌咗出去，唔好咁樣喐。我哋係挺直個人，個人係直嘅，然之後上落上。